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Easy 今日嚟到呢間餐廳食飯，咁佢嘅新開嘅餐廳位置咧就係喺我哋華人都係好熟悉嘅地區，就係萬錦區 Highway 7同埋 Woodbine 呢一個萬錦廣場呢一個位置之前身咧都係做一個拉麵店嘅，都係幾出名嘅。咁而家咧就如你在一起，就係佢而家呢個餐廳嘅名字新開張。今日我哋受到邀請嚟到試一試佢哋嘅出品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面前已經嚟咗其中一個菜式，同大家講講。名稱叫做老壇酸菜魚，大家都見到有酸菜有魚。咁魚方面咧可以揀嘅，咁我哋就揀咗個黑魚，因為之前喺另一間餐廳食過黑魚，係非常之好食。咁所以既然呢度得揀，就叫咗佢啦。大家會見到啲辣椒。我相信都唔會好辣啩。講起個辣度，咁頭先我就問咗阿侍應姐姐啦，咁佢就話辣度方面咧就冇得揀嘅，因為佢哋呢一間咧係有加盟店，所以咧所有嘅調配咧都係跟翻總店嘅。咁但係亦都唔需要擔心喎，因為咧如果唔辣嘅菜式都有，例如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番茄魚啊，唔記得咗之前係咪叫做唔記得啦，反正係個番茄魚嘅菜式咧。如果你哋大家係唔食得辣嘅話，可以問翻侍應姐姐都可以嘅。頭先咪講咗，我哋今日受邀請嘅，咁所以咧試呢一個都係一個 tasting menu， 咁所以第日咧如果你哋嚟食嘢嘅時候，咁就會另外一個 menu。至於裏邊 menu 有咩其他菜式，一陣間我食完呢個再慢慢講，因為我想趁熱食佢呢一個嘅菜式。酸菜魚之餘咧，仲有可以揀主食嘅。咁暫時嚟講嘅主食咧就係得飯可以揀嘅啫。咁至於遲啲會唔會有麵條啊，或者有米粉呢個，即係容後再講啦。一陣間再同大家講米飯方面有啲咩選擇，因為我想試咗呢個先。好啦，趁熱啦。通常食呢啲湯菜菜式，我會想試下佢個湯個味道如何。如果有睇開我哋短片嘅朋友都會知道，我係食得辣㗎。大家睇下先。如果喜歡飲魚湯嘅朋友都會知道，一般如果係即係做得個魚湯係靚嘅話咧，都會係呈現奶白色嘅。咁呢度都有個奶白色嘅湯。咁至於呢啲都係一啲辣油啦，相信聞落去係唔覺得辣嘅，飲落去係辣同埋酸。我自己食得辣，所以我覺得 OK， 但係一啲都唔腥。咁如果大家網友們係唔食得辣嘅話咧，就自己諗一諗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就滿足。咁佢有酸菜喺度啦。咁頭先我就問咗姐姐，我話啲酸菜會唔會你自家調配嘅？咁跟住佢都係同我講同一個説話，因為係加盟店嘅關係，咁所以咧係總店俾咗一個嘅配方，佢哋亦都係預製咗俾佢哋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個黑魚咧，望落去就相當之滑啊！再俾大家睇下佢個幾大件先。薄薄咁樣，好滑，唔腥，帶少少酸菜嘅酸度，同埋亦都係帶少少嘅辣味。如果朋友們咧，譬如話係食辣嘅程度唔係食得好辣，但係少少辣都可以嘅話咧，咁我建議就係食個魚就唔會飲湯啦。呢個魚咧係有辣嘅風味，但係並不是話係辣得好緊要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咁啊梗係又要食魚又要食埋個湯，即係飲埋個湯。因為我哋今日係試菜嘅關係，咁所以呢一個份量咧，頭先我就問咗侍應姐姐啦。咁如果將來人客嚟食嘅時候，個份量係有幾大有幾細咧？原來佢有餐單，但係暫時咧就未係好完善，咁所以咧我都係口述啦。咁呢一個份量問咗係個小份嚟嘅，唔好以為佢係咁大盤，其實佢個盤係好淺嘅啫。嚟到呢度，但係因為冇黑度嘅關係，我又好難話俾大家聽。有幾錢咯？但係反正係呢個盤嘅一半到啦，我就覺得好好味，因為有啲麻有啲辣，但係唔係話麻得咁緊要。咁但係攝影師老公話好辣啦。嗱，呢度咧除咗有酸菜有魚之外，仲有啲大白菜新鮮嘅，即係我哋口中嘅黃芽白啊，或者紹菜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啲粉絲。喺如你在一起食飯都可以有得揀，分別就係呢個白米飯，唔好以為咁簡單。聽翻侍應姐姐介紹咧，呢個係個東北五常米，聽講係好好食。一陣間我就即管揀佢睇下有幾好食先。隔離呢個
就係糙米飯。如果大家認為一啲糙米係可以吸收多啲 fibre、多啲纖維的話咧，可以選擇呢一個糙米飯。有冇發現喺多倫多某啲嘅餐廳，而家譬如話我哋去食米粉，又或者食麵，咁嗰啲餐廳咧都會係俾一啲客人嘅優惠，就係俾佢哋任加嗰啲米粉或者係麵條㗎。咁而家我哋係今日喺呢度食呢一個與你在一起食呢個米飯咧，都係可以無限量添加㗎。如果將來佢哋真係開放俾大家即係公眾嚟食飯嘅時候咧，都係嘅，因為我都問咗攝影姐姐啦。咁我哋今日既然係無限量添加，咁都係。睇下自己食得幾多就唔好浪費啦。咁我哋就試埋兩個嘅飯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頭先咪同大家講咗呢一個白米飯係東北好出名嘅五常米嘅。聽阿攝影姐姐講咧，話喺超級市場買嘅細細包都要10幾蚊。試下佢先。外形睇咧就同我哋普通嘅米飯都係冇乜分別。食落去咧係。嗱，因為我咧唔中意食爛飯嘅人，佢食落去咧係乾身，但係唔係話硬嗰啲係腍嘅，軟軟，但係又未去到日本米嗰種糯，就同我哋食開絲苗米軟糯少少，即係我諗係絲苗米同埋日本米兩者嘅中間，都幾好食。咁至於米香咧，都 OK 嘅，因為我好渣㗎，我唔係好識問有冇米香。但係都 OK 嘅，唔錯唔錯。試埋糙米，糙米裏邊就纖維多啦。嗱，佢仲有啲紅豆添喎，好食，兩個飯都好食。哇，咁啊不得了啦！食呢個酸菜魚真係要不停添飯。唉，我忽然間諗起啲嘢，頭先真係蠢咗。想俾大家睇下呢一個盤有幾深有幾淺，用個匙羹會好啲，就係咁啦。匙羹去到底啦，咁大家應該有啲心中有數。但其實咁大盤都應該食得，即係應該係夠食嘅，我相信。今日嘅試食餐單有一個主菜，頭先食咗，而家我哋試呢一個係前菜，咁我哋就揀咗係牛肉沙律。雖然話係牛肉沙律啫，咁但係其實係一個中式嘅沙律，咁裏邊我都見到有好多香菜，即係芫茜。牛肉嘅份量都唔少嘅，咁至於啲牛肉睇落咧，都係一啲打邊爐嗰種牛肉片，會唔會都係好辣咧？如果係就好啦。首先又係啦，嚟到呢一個位置，即係差唔多放到我個嘴邊嘅時候啦，就聞到一大陣嘅花椒嘅味，相信嗰啲應該係落咗啲花椒油落去調配嘅味道，鹹淡，我覺得係啱我。至於咬落去連埋啲芫茜咧，就係香到不得之了。我以前細個唔中意食芫茜嘅，但係而家咧就會知道佢識欣賞佢嘅味道，爽爽脆脆咁樣。咁至於個牛肉個質地咧，就唔好以為佢係一啲滑牛嗰種，並不是。頭先講咗啦，因為佢係啲打邊爐嘅牛肉啦，咁都係有啲嚼頭嘅。但味道方面，我係絕對喜歡。夾到底呢度咧，仲有少少蒜粒，所以撈埋咧好香噶。咁加上咧，頭先我話個味道咪話啱啱好嘅。咁但係而家食下食下，可能嗰個汁咧撈得多少少嘅時候，就覺得係偏鹹一啲。但係我係一個食得鹹嘅人，所以我都係覺得係 OK。咁啊，至於個味道嘅濃或者鹹咧，相信同佢關於佢嗰個地理環境都會有關係啦。因為佢呢個係東北菜啊嘛，咁相信因為如果東北菜如果唔係太鹹太辣嘅話，可能都引起唔到食慾啦。呢個係我估計嘅啫。所以重口味我係中意嘅。另外一個餐嘅前菜小食，我哋選擇咗孜然羊肉啦。頭先咧，攝影姐姐擺低咧，我就覺得好有羊肉嘅風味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嗰個孜然味好犀利。通常咧，一諗起孜然味就會諗起羊肉，兩者真係不可分割。個孜然味道同望落去係一樣嘅，擺入口完全係孜然嘅味道啦。
咁至於係羊肉定係牛肉咧，只係能夠用佢個肉質嚟到分辨，因為係完全食唔到羊嘅味道，一啲臊味都冇嘅。但係腍，好熱好熱啊！唔知點解望落去都唔覺嘅，但係即煮好熱，好食。雖然佢哋店鋪名稱叫做魚你在一起，但係都有另外啲食材嘅。除咗魚之外，就係有牛肉。我哋而家見到面前呢一個就係叫做另外一個主菜，就係四川 style 嘅牛肉。我覺得頭先姐姐擺低之後咧，成個嘅感覺同頭先食魚係不一樣嘅。呢一個我會覺得好似係食材係更加豐富，同埋好有立體感。咁佢湯就比較少啲嘅，呢個似個撈麵多啲，我覺得。咁佢就擺得好有立體感啦，咁啊成個一個三角形咁，咁所以感覺上咧就好似多啲嘢食，咁啊或者逐樣拆解一下到底係乜嘢啦，咁啊見到呢度係啲辣椒粉，即係佢哋通常佢哋普通話叫辣椒麵啦，咁下邊有啲牛肉，呢個醬好似好勁好辣咁樣，唔知辣唔辣啦，跟住有啲百葉係一個齋嚟嘅，咁呢邊咧有豆腐，我夾嚟俾大家聽下，同埋有鵪鶉蛋，有木耳，呢啲係雲耳啊，雲耳，同埋仲有係咩咧？哦，大白菜啦，咁同埋呢度都有啲菜咁樣。呢個唔似大白菜，呢個似嗰啲大芥菜咁樣，即係芥菜啦，唔係大芥菜。唔知啊，等陣試到再話俾大家聽。同埋我覺得咧，最有趣係咩咧？喺呢一個菜式上高係有方便麵啦，即係即食麵啦。咁我諗食咗呢一個都唔需要再跟配米飯啦。呢個係咪金菇啊？係啊，應該金菇。但我覺得好似我哋打邊爐嗰啲嘢咁樣，嗰啲配料。好啦，頭先阿攝影姐姐不斷咁問啊，攝影師老公辣唔辣啦？因為咧，阿攝影師老公係唔食得辣嘅，咁所以咧，但係佢要挑戰喎。咁我不如睇下個味道如何啦。我就覺得 OK 嘅，即係辣到，即係辣對我嚟講 OK 嘅。不如想即係 mix 咗佢好嘛 ？mix 咗佢，咁所以個味道會比較即係多元化啦，撈埋佢啦，好嘛？哇，熱辣辣啊，估佢唔到。係啊，呢啲係似芥菜。牛肉方面都係打邊爐嘅牛肉。哇！呢一個係發現新大陸咁咯，啲粉皮啊，東北嘅菜式係好多時都有呢類型嘅粉皮。啊，頭先講唔知講得清唔清楚啦，再講一次啦。牛肉係打邊爐嗰種嘅牛肉片，聞落去都幾香，嗰個醬好濃個味。個方便麵咧，佢煮得過火咗啲啊，好腍啊，我就覺得麻麻地。我需要有啲口感啲嘅方便麵。下次不妨如果真係再嚟食，叫阿姐姐可唔可以將嗰個方便麵啊，叫阿師傅唔好煮咁腍。哇！個粉皮好好食，好煙韌啊！我睇下有冇第二塊俾大家睇下先，因為我唔想將我口裏邊嗰塊拎出嚟俾大家睇。啊，都冇啦，得一大塊啊！呢個好好食，好煙韌，索晒個味啊！咁至於個牛肉就頭先所講咧，係啲打邊爐牛肉啦，你唔好諗住係滑牛啊。我覺得辣度 OK 喎，咁啊你啲百葉都係一啲索味嘅，好豐富，好忙啊！而家要等阿攝影師老公試下味先。部隊鍋。更正一下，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魚腐，並不是係一個豆腐泡。咁我哋食完啦，咁啊頭先啊攝影師老公就話覺得呢一個四川 style 嘅牛肉麵咧，就唔覺得係四川 style，就好似頭先佢所講啦，就似一個韓式嘅部隊鍋。咁至於個醬方面咧，佢就會覺得係似韓式嘅炸醬麵，咁即係都幾 fusion 喎。喺佢眼中呢一個嘅菜式係帶有韓式嘅口味，仲要係炸醬麵加部隊鍋二合一啊！
頭先我咪講過話，與你在一起呢個餐牌就暫時未曾話做得好完善，咁所以呢度咧我都暫時未能夠話即係將個餐牌登出嚟俾大家睇。咁但係口述啦，咁我而家咧睇翻咧，佢暫時有張臨時嘅餐單嘅菜式，同我哋而家面前見到呢個燈箱嘅菜式咧，都係大致上都有個幾款嘅。咁頭先你咪食咗一款叫做嗰個酸菜魚嘅。其實唔係酸菜魚，嗰個係番茄魚啊！我咪同大家講話，如果大家唔食得辣的話，可以食嗰個番茄魚。咁當我講個名嘅時候，我咪有啲猶豫嘅，因為我見到係公舉，即係如果係講廣東話就係公舉，就舉起個舉。咁如果係普通話嘅話就係公主。但係如果英文就係 princess，咁 princess 唔係應該係公主咩？如果係普通話應該係公主，對唔對？但係咧。我頭先就問咗個侍應姐姐，希望大家都唔會咁混亂啦。我就問咗侍應姐姐，侍應姐姐就話其實係攞佢嘅諧音，即係有趣一啲，喺我哋廣東話都有發生呢啲情況嘅，咁所以就完全明晒啦。咁嗰個咧係一個叫做 Princess Tomato Fish，用英文講咧就會清楚啲啦。咁至於小食或者糖水咧，對於將來出嘅餐單咧，都同而家我哋食嘅係差唔多。咁大致上有雞翼。香菜拌肥牛、孜然羊肉粒，有雞翼、有黃瓜、有脆牛，同埋有紅薯條，大致上都有嘅。與你在一起係一間加盟店，喺全球到現時為止係有2500間，溫哥華就有2間。至於係多倫多嘅市民，我哋咧就好有福氣啦，因為佢哋今日喺呢度萬錦廣場就開咗第1間嘅加盟店。咁話與你在一起嘅發源地咧就係北京嘅。咁啊，雖然話佢係加盟店啦，咁但係所有嘅菜式咧都係佢呢度現場即做，就係按照翻總店嘅要求同埋配方嘅。如果喜歡我哋今日嘅分享的話，記住啦，喺12月18同埋29號嚟到與你在一起萬錦店，以一個優惠價試一試我哋菜式。如果喜歡我哋呢條短片的話，希望你哋可以將呢條片發放開去俾你嘅朋友見到，讓到佢哋可以知道呢個信息，同埋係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今晚隔離嘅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啦。咁當然啦，俾多啲 like 我哋同埋支持我哋就更加好啦。希望你哋喜歡我哋今日嘅分享。今晚發夢會唔會見到好多魚呢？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